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今集 Uncle B 啊。咁今集咧就係呢個 Calgary 最後一集啦。咁我哋咧今日咧就剪咗2日嘅活動落去啊。咁啊，大家睇下 Calgary 有乜好玩。咁我哋朝早咧諗住食個早餐先，就去呢間好出名叫 Blue Star Diner。咁啊，但係因為太多人啦，咁啊要等成個鐘，天氣又凍，咁我哋咧就去咗隔離，就食間叫 Shiki Manya。即係呢個 Siki 嘅呢個麵屋啊，咁啊食拉麵啊，飲日本啤，呢個有 logo 啤嚟嘅。不過你見到入邊都好 diverse 嘅啲同事，但係咧就唔好俾佢呃到個麵咧，我覺得十分出色，係可以咧喺日本參賽嘅。我覺得個湯係夠濃郁啦，啲料咧多之餘咧，佢唔係同嗰個麵分開嘅。如果大家有食過呢個大阪有間叫神座拉麵咧，你就明我乜嘢叫做生菜同埋個麵嘅湯底分開嘅味道。咁佢呢個咧係融為一體，叉燒咧就係有用火槍燒過嘅，咁啊亦都有啲炭燒味。咁之後咧，因為天氣凍嘅關係咧，我哋去咗買杯咖啡飲啊，亦都 random 咁撞入去嘅啫。咁啊，但係咧都真係幾出色。咁我哋就再繼續咧，就揸車繼續出發啦。咁我哋咧就去下一個景點。咁啊好在咧，又 Calgary 好神奇喎，即係溫度都低嘅，但係咧你見路面狀況咧，揸車其實都冇乜問題嘅。即係講緊負可能20-30度咁樣嘅。咁當時我哋-5度啦，-10度啦。咁但係我都唔明點解可以地下係冇冰。即係就算你灑鹽水都好，你都冇理由咁暢通噶嘛，係咪？咁啊，知道嘅觀眾話我聽啦。咁我哋咧嚟到嘅呢個景點咧，就係睇呢個舊車嘅，咁啊叫做 Gasoline Alley 啊。咁啊係有好多關於加拿大汽車歷史文化啦，同埋呢個舊車嘅嘢喺入邊。佢有一個特別展覽嘅，嗰次我哋去到，就係講呢個燈膽啊嘅發展啊。咁啊，依家我哋全部用 LED 啦。咁其實當年由愛迪生發明開始咧，我依家先知原來係用銀或者用白金去做嗰個 filament 嘅，慢慢演變咧，先至用到呢個我哋依家用嘅鎢絲啊，或者唔係依家用啦，依家直情 LED 啦。亦都有唔同形狀啊，亦都有當時點樣去發展用啲乜嘢氣體喺擺一邊咁樣嘅講法，咁啊都幾特別。再入去嗰個常設展覽廳入面咧，就會見到好多呢一啲裝汽油啊，同埋去幫車 fill 汽油嘅呢啲罌。咁啊睇翻其實當時係好多牌子啊，亦都係百花齊放，唔似今日咧，即係無論油站啦同汽車品牌都係得翻我嗰一批，咁啊大公司壟斷。嗰啲車咧，其實有好多係已經溶溶爛爛㗎啦，咁啊係佢哋去復修翻咧，先至去到呢個咁嘅狀態。而因為當年嘅車咧，無論嗰個材料咧，可能唔係單止局限於金屬或者呢個rubber 橡膠，而係咧有啲係木製添嘅。咁啊，所以你見到佢哋呢度啲 condition 咁好咧，其實全部都係已經 restore 咗㗎啦。好似呢啲咁嘅1920幾年嘅流動嘅汽油 refill 嘅 tank 啊，或者呢一批咁樣嘅 coupe 啦，或者叫做 wagon 啦，係真係歷史一部分嚟。佢仲有張紙仔教你點分啲車款添，即係 roadster 啊、coupe 啊、wagon 啊、sedan 啊，即係呢啲我哋常用嘅字眼，原來就係源自於當時可能由最早期馬車慢慢演變成出嚟嘅。咁我喺常設展館入面咧，行完我哋就出去望下個湖景啦，望下去個公園啦。即係天氣係真係凍嘅，但係依家慢慢都好似習慣咗啦。咁啊，我哋再之後咧就去咗一個叫類似 farmer market 嘅物體啊。咁啊，室內一個 warehouse，但係入邊咧就好似有好多間獨立嘅鋪咁樣嘅。咁啊，無論可能係魚嘅嘢啦，呢個芝士啦、蔬菜啦、一啲 organic 嘅產品啦、麵包啊、
一啲 Alpana 嘅嗰啲 poncho 啊，墨西哥嗰啲披肩。咁啊，仲有呢個我哋都買咗嚟飲嘅 cold press 嘅呢個果汁啊。咁我哋分別買咗一樽橙汁加薑，同埋一個係 almond milk 嘅。咁橙汁加薑咧，估佢唔到啊，真係幾好飲。即係雖然我唔知嗰啲即係生津解渴啊嗰啲藥用功效，但係好飲啊，真係好飲啊。咁啊，呢個 almond milk 咧，我唔知飲完我會唔會搞肚痛啦。不過兩個都好好飲嘅，真係。同埋你睇得出去係好新鮮。咁入面咧仲有 food court 嘅，咁啊口痕肚餓都可以去買啦。咁我哋都買咗啲啤酒翻去，咁啊之後我哋再揸車啦，就去咗一個係其實都係 CF Pacific 擁有嘅旗下嘅商場，即係其實都係 Richmond Centre 啦，或者係呢個 Vancouver Downtown 嘅 Pacific Centre 嘅嗰個地產商嘅。咁啊入邊啲鋪其實都同呢邊都差唔多啊。咁啊行到好攰啦，已經又係。咁啊行到攰，當然又再揸車出去啦。咁當晚咧就係萬聖節嚟嘅，咁所以咧喺街頭咧係有啲好神奇嘅表演，見到佢哋都覺得凍啊，即係短裙短褲，咁啊雞翼袖，跟住喺度玩火，即係扮到好似啲 Joker 咁樣嘅，即係小丑啊咁樣。但係咧就係都幾兇狠嗰個感覺，佢哋即係我都想知佢哋係咩團體，因為佢哋啲表演啊，無論佢哋嗰個衣着啊、化妝啊，定可能啲行為咧，都係好入戲嘅，係你會有種壓迫感嘅。你望住佢玩火唔玩火都有壓迫感啊！講緊呢個係咁啊。之後因為當晚都好凍，但係咧就冇理由唔行下個 Main Street 噶嘛，嚟到 Calgary 係咪先？咁啊，其實 Calgary 呢個 Main Street 咧，你就當即係最早開埠咁樣嘅地方啦，類似全部建築咧，大概都係1880年啊到1920年之間，都有100年歷史噶啦。咁我哋咧就揀咗一間都幾出名嘅意大利餐廳，咁啊坐低食，嗌咗杯冇酒精嘅阿沙希，因為太大雪啦，我驚炒車咁啊，唔好飲酒啦。咁啊，另外咧就呢間咧就係一間非傳統嘅意大利菜嚟嘅，咁即係好多一啲係佢又唔係 fusion 嗰種，係有少少變種啦，或者將佢簡化啦。咁啊，大部分都係芝士啦，加 macaroni 啦，加菠菜啦，呢個係自己屋企都整到嘅嘢嚟嘅，但係凍冰冰又應下節去食下啲暖嘢咧，又真係幾好。咁之後我哋再喺個 Main Street 度遊蕩，周圍行多陣啦。咁啊真係好凍啊！其實已經叫做多高樓大廈擋住啲風㗎啦，都幾凍，幾辛苦。既然凍得滯咧，我又上翻車，咁啊翻去啦。咁啊之後咧又到第二朝早啦。第二朝早我哋咧再出發，先咧就食翻間 cafe 先。咁啊呢間咧就 Philosophy 嘅 cafe。咁啊佢都幾得意嘅，我覺得即係個名咧，佢係其實柏拉圖嚟嘅有關嘅裝飾嚟入邊。咁啊有機會都可以去睇下。咁我哋食咗個 Danish 啦，同食咗一個我覺得係 sausage roll 多啲啊。咁啊我記得佢嗰陣時好似叫做sausage croissant 嘅，咁但係名嚟嘅啫。咁啊其實好澳洲菜，我覺得呢個一啲都唔加拿大。咁啊仲有個咖啡啦，杯咖啡都係 OK 出色嘅。咁啊亂圍，我哋再出發咧，就去睇一個叫做 Longhead House 啊。入去之前梗係玩下雪啦，整下個波波啊，掉下攝影師。咁入到去外邊咧，呢個 Lockheed House National and Province Heritage Site 咧係啲咩嚟嘅咧？係其實當時有一個早期嚟到 Calgary 嘅，你當一個大戶人家啦，咁啊做石油嘅，開採嘅，咁啊就喺呢一度起咗呢間大宅。咁其實就佢哋自己住嘅。我哋就唔入邊劇透啦，因為都真係幾精彩同好睇，咁啊留翻俾大家自己去睇。咁我哋之後咧臨走之前咧又食多次呢個 Class Clown Burger。今次嗌咗個 Protein 啦，咁啊我上邊咧係有啲肉醬意粉咁樣嘅料啊，但係嗰啲唔漏㗎，佢落咗好多檸檬嘅皮喺個入邊啊。
咁啊，亦都嗌咗個牛嘅 burger 啦。佢就其實係我記得個名好得意嘅，係麥當勞咁樣嘅。Donald 麥當勞 Ronald 麥當勞係啦，嗰個 burger 叫。咁另外嗌咗個魚柳 Bell 啦，兩個都出色嘅。咁啊，所以點解我哋臨走咧就要嚟多食多轉咧？就係因為咁，因為實在太好食，我覺得係全世界最好食嘅 burger 嚟㗎啦，都唔使問㗎，都冇之一㗎啦都。咁啊，我哋再周圍行下多一陣啊，望埋呢個 Calgary 嘅呢條1916年嘅歷史嘅橋啊，跟住咧就去咗呢一個嘅類似 Chinatown 嘅地方。Calgary 都係數一數二多唐人嘅。咁啊，入邊呢間鋪咧都係停留咗喺90年代啊，無論啲乜嘢道地星期日影院啊，定呢個木村拓哉啊咁樣。咁我哋再周圍喺呢個商場度行啦，咁都晏啊，可能都唔係晏嘅5點零鐘，但係啲人早收檔啦，簡單啲講就。最見得多嘅咧就係有酒家啦，跟住另外有好多一啲台山同學會啊，乜嘢陝西朋友會啊，咁啊，大部分都係打麻雀嘅。咁亦都有啲叔叔咧就喺度行象棋，就好似維園咁。叫做認識下、望下當地同唐人有關嘅東西啦，咁啊，之後咧我哋就離去啦。好啦，咁今集就係咁多住先。Calgary 嘅之旅咧，亦都告一段落。我覺得咧，即係咁樣走過嚟 Calgary 同 Vancouver 比咧，其實都嗰個無論生活狀況定天氣咧，都相差好大。即係個距離其實即係坐飛機可能係個零鐘左右，其實又即係好似香港同台灣咁啦，又未到好遠嘅。咁但係即係估唔到個生活狀況或者個氣候可以相差咁遠。咁啊〜希望嚟緊都多啲機會去多啲唔同加拿大嘅地方，咁啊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啦，我哋再見，拜拜。